有好多人問我，法律面前窮人冚呢句話係咪真嘅？香港嘅法律服務事實上係昂貴嘅，但係點解咁昂貴？咁都係因為營商環境嘅困難。其實我哋揾同事翻嚟去幫你去處理問題，我哋啲同事都要識法。始終呢一個行業唔係一個簡單嘅行業，係需要用好多時間同埋心力去做嘅。所以我哋收費其實係合理嘅，但係呢啲合理嘅收費，在好多人嚟講都覺得好似好昂貴。我明白嘅，唔係個個都有機會負擔到最好嘅法律服務，所以其實我哋呢個頻道其中一個目的就係想教大家盡量避免牽涉到呢啲法律問題，遇到法律問題嘅時候可以點處理，唔好下下都話要打官司。打官司係真係花錢而且好費心力嘅，我哋幫你去做，幫得到就幫，但係同時間你所付出都唔少嘅。睇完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